嗰度，因為咧我哋就玩到呢個遊戲好出名㗎。呢個咧就可以打人嘅。咁咧我哋而家跳翻上去打人咯。突然之間好，我哋而家再入翻嚟玩。快啲啊，去玩！好啦，咁咧我哋上次咧就玩到呢度啦。其實咧，我發現咗呢度有條樓梯咧，係可以俾你玩，唔使你直接咁行過去嘅。行過去咧係冇意思嘅，所以咧我哋而家直接咁就可以行到過嚟。咁樣嗱，嗰啲白色嗰啲咧係唔可以掂嘅。然後咧呢度仲見咗棒牆，其實咧咁我就要行過去喎。咁我要哎呀，唔小心。大家有冇發現 Roblox 經常好多廣告咧？不過咧嗰啲廣告咧係要你買，所以我哋係冇買嘅。係啊。着數仲多咧。呢個原來係。而家努力先好玩嘅。大家其實玩唔玩 Roblox？我都唔知啊，咁我哋而家問下，咁跳咗啦。如果咧你掂到嗰啲咧，佢就會扣你一啲即係呢啲咯。血，即係你嘅能量嘅。你知唔知一個能量有幾多啊？麻煩大家講俾我聽。咁我哋而家全部工具咧都唔要啦。咁我哋可唔可以整蠱人咧？我唔會整蠱人㗎，因為我冇 Roblox。好，咁啊，而家咧我就想加個人喎。咁咧係呢個人 ANA 256。就咧就係咁撳㗎。好啊，而家繼續玩呢個係咩嚟㗎？我都唔知啊。咁而家，哎呀，死咗添，唔緊要，繼續玩。哎呀，望翻正常路先。大家玩呢個時候唔好咧望咗去邊邊。如果咧有啲遊戲咧係如果你死咗咧就要全部重新嚟㗎。好彩呢個唔係死咗之後重新嚟啫。如果唔係咧我就跳唔到上嚟㗎。呢個嗱布布，大家有冇睇過咧？但係我覺得呢個似字母模咗。係啊，咁我哋肥版嘅人咯，不過。總之上咗去就得㗎啦。呢個唔係可以畫嘅咩？好奇怪喎！係啦，嗰啲血咧，其實你哋知唔知嗰啲血係？冇晒啲血就會死㗎啦。上去咯。好啦。不過喺同一關裏面咧，就算你多次咁樣整啦，都會死咧，都係淨係會。呢個會畫㗎。跳啊，跳咁快！啱啱嗰個嫲嫲噪音。我嫲嫲好惡㗎。哎呀！OK。大家下次再見啦，因為咧我都冇時間，可能會俾我嫲嫲鬧㗎，所以再見啦，拜拜！快啲唔好俾我嫲嫲知道啊，拜拜！